你點啊？哇！花式啊喂！邊啊？我真係睇下啲心情。又唔敢踢，又唔想，又唔想攝，又唔敢踢。你要警告你1分。警告咗定係咩1分？警告10蚊。幾多錢嚟？而家30蚊啊？點止啊？加埋。加埋。停咗啊！呢啲比賽。3個未啊？逼佢啦！逼佢啦！你幾難得逼佢翻轉頭啊？個撈頭位啊！吞咗。喂，褪後啲啦，你哋太近熒光幕啦。係啊，錄唔到啊，係啊。咁先有動感喎。出界。又嚟又嚟。